係聽唔聽到？聽到，你好啊，你係咪啱先嗰隻嘢啊？係咯，你咁細聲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而家大唔大聲啊？而家 OK 啦。你講啊。係啊。等先下。你講人哋嘅定係講自己噶，阿哥哥？阿小燕姐姐啊。咁樣嘅，我今日想連上嚟，想同你講一講我同我媽媽同我老婆之間嘅事情嘅。又講你媽媽老婆，好似啱先咁樣嘅喎，點樣啊？咁樣嘅，因為前段時間咧，我媽同我老婆咪大嘈咗交嘅，我媽就嘈到爬到天台上邊，要跳樓喎。唔係啩？係啊。咁點算啊？喂，當時我都勸咗好耐，勸咗好耐先勸到我媽落嚟啊。咁點解要嘈到要跳嘅？你個老母咁大劑嘢？後來咧又話我老婆又話要同我分開，呢件事搞到而家見唔到，所以我就連翻上嚟咧睇下點樣去解決。我阿媽咧本來咧就係唔中意我老婆嘅，因為我老婆係外地噶嘛。咁後嚟我老婆又有咗喎，咁我哋家庭係一個好傳統嘅家庭嚟嘅，我都將就話咁，既然有咗，咁就拉埋天窗算啦，係咪？因為畢竟佢年紀都大咗啦，啲父母年紀大咗，因為周邊嗰啲都同我哋嘅同年紀咁嘅，都已經係仔都識買豉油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我同我老婆拉埋咗之後咧，連續係生咗2個女。咁生埋第二胎又生咗雙胞胎，都係女，而家係3個女。即係連續生，佢係2胎係咪？你嘅意思第一胎係女，第二胎又係女？第二胎係雙胞胎。咁即係等於3個女。係。咁而家咪咁啊？國家又開放咗3胎，係咪？因為我老豆老母就得我一粒仔嘅啫。你哋一直都希望我能夠生多個咁樣，係咪？但係我老婆一直都唔同意。咁你3個細佬哥嘞喎，你仲想生第4個啊？係咯，但係我媽一直都唔應該管我哋兩公婆事情，仲叫我阿媽咧，又將我哋啲工資啊咁樣乜嘢都要交翻出嚟咁樣咧。到底係點樣？咩工資交翻出嚟係咩意思啊？咁我先講講我自己嘅情況啦，好冇？我自己咧個月工資咧大概有16蚊左右嘅，都扣住4個。做咩鬼工資啊？咁高工資嘅，你做咩工㗎？我係做設計嘅。設計工嚟嘅咁咧，但係我老婆一直都以為我得1萬蚊左右嘅。我平時咧每個月都會俾5000蚊我老婆，之後咧就俾2000蚊我父母做家用咁樣嘅之後咧就自己就留翻幾千蚊啦，3000蚊啦，係咪？就另外嗰個就冇話俾我老婆，仲有6000蚊咧，一直放喺我媽嗰度係咁樣嘅。點解要放喺你阿媽嗰度嘅？咁因為我老婆知道我有份咩嘛，有份工資，咁我要將啲錢啊留低喺阿媽嗰度去做一啲去後防嘅事情咁樣啊嘛。有咩事情要做啊？唔講得俾你老婆知嘅。係啊。因為我老婆自己其實都有份工作嘅，但係佢大概有5000蚊左右啦。佢已經足夠到平時我哋一家3幾口咧開支都已經足夠噶啦。我阿媽咧就係怕我而家，所以咧我老婆我而家又喺外地，仲有一個細佬。即係怕外家黐你金腔。係咯，所以咧就要提防一下咧，因為我老婆一直都同我阿媽關係唔係咁好嘛，係。你老婆你媽關係唔好嘅啫，唔係你驚住你老母有咩事？係咯。所以放晒啲錢喺你個老母嗰度。我哋廣東人嚟嘅做父母咧，一都總係希望自己個新抱能夠生翻啲一個仔啊，咁啊，延續香火嘅係咪？有皇位繼承你屋企。係咯，咁又唔係。但係咧，我老婆生完咗2胎咧，佢話已經有3個細蚊仔啦，生活壓力非常之大，又唔想生。係咪？仲有咧，我老婆平時又懶到閪咁樣嘅，平時又翻嚟只係同細蚊仔玩，話就話咁係輔導下作業。但睇住我媽一個人喺廚房裏出入出都唔會係幫下手咁樣嘅。咁你做咩唔幫手嘅？我有幫，我睇唔過眼嘛。你睇唔過眼嘅，你就俾心機去做。咁樣我媽又睇唔過氣噶啦。即係佢食完飯咧，佢就會輔導作業啦，借以積薄啦，然之後咧就等你阿媽去做啦。你自己又睇住你阿媽係咪先去做，自己又肉痛啦。係咯，咁我媽係咯，你就睇住你阿媽去做，你自己又肉痛，但係你自己又唔觸手，係咪先啊？辛苦啊嘛，咁我媽咁辛苦係咪先？你阿媽辛苦係邊個造成嘅？你阿媽辛苦係你老豆造成嘅，你老豆點解唔請保姆啫？傻豬嚟嘅。就係咯。係咯，點解啫？係先啊？你老婆又唔係你個保姆？咪經常嘈，都為咗一啲濕碎事雞毛蒜皮咁啊個事情氣嘈咁係咪啊？係咯。最主要咧係我老婆咧，佢又唔願意生3胎，又唔願意生，咁我哋都想有個仔咁樣啊嘛，係咪？成個月咧，我老婆咧趁我唔喺度咧，唔單止鬧我阿媽，仲喐手打咗我媽添喎。咁惡毒你個老婆？係啊。
點惡毒法啊？你講下，仲要打鳩就你個老母。唔好咁啊！我上因為趁我唔喺度咁係咪？我阿媽咧就講咗一啲咩説話嘅。喂娶個新抱不如娶隻狗翻嚟㗎嘛，娶隻狗翻嚟仲唔識掉條尾咁啊係咪啊咁咧？生條仔都生唔到個咁樣就咁樣咯。我老婆就揸住呢幾句説話咧，同我阿媽嘈咁樣啦。咁你阿媽點解話娶隻狗翻嚟仲好過娶過佢嘅？繼續覺得佢話唔識生仔咯。哦，佢話你阿媽話佢唔識生仔，你阿媽識得生仔，所以咧佢就好過隻狗。你老婆咧隻狗都不如。係。咁佢自己讀書又多㗎，點解唔明白咧？也一定要一同我阿媽嘈咯，咁樣咯。其實佢有時翻屋企咧，咁幫下手做下家務，氹下啲老人家就得㗎啦，係咪？佢非要同我阿媽過唔去頂我媽嘴做乜鬼先得㗎？係咪？非要佢行到翻嚟你屋企，如果佢順地嘅，係咪先啊？你夾喺中間其實都好艱難嘅。係啊。唉，好可惜啊！你外父外母又唔喺度，其實你應該咧行去外父外母嗰度住咧會好啲，就唔使咁辛苦啦。你阿媽，你個老婆就唔使夾喺中間啊。係咯。你繼續講。所以咧嗱，佢仲打我媽添係咪？咁我老婆咧話生唔出仔咁係嘛？我媽就叫我同我老婆離婚，我老婆咁啊激到我媽就係唔生，我就等你個老不死唔眼閉咁樣啊。哦。咁你老婆又講嘢有啲過分。我媽其實有講咗好多惡毒嘅説話攻擊佢嘅。啊。咁佢仲打我媽咧，仲將我媽拱低，係咪？拱到佢老人家拱落跌落個地下嗰度。我媽幾廿歲人係咪？佢仲將我媽逼到處都打到到處都傷係咪？邊個真係咁傷？係啊。係咪咁誇張啊？面都打腫晒。打腫你阿媽？係啊。你繼續講。之後咧，我老婆仲打電話叫我請假翻屋企，因為當時咧我媽都唔開，就諗住爬到我屋企跳樓，我即刻就開車翻去啦，係咪？咁勸咗好耐，咁啊勸服我阿媽。我媽就話咧，叫我老婆當眾下跪認錯，斟茶認錯。即係佢走咗上樓頂嘅當時。喂。就咁咯。你又有擴音啊？你嗰度？冇。喂。你繼續講。聽唔聽到？講。聽到係咪啊？係。即係當時你個老母係衝咗上去樓頂去跳樓。係啊，咁個個都知啊，咁樣。即係講你老婆逼死你老母啦，如果咁樣。係啊，左邊就煩到抽筋咁樣係咪？然之後你老婆打電話叫你快啲翻嚟，驚住你阿媽釘蓋。係。咁後尾呢件事就越打越搞。後尾點啊？你啱先唔係話俾我知咧？你個老婆要你阿媽要佢喺樓頂下跪係咪？係。下跪，你老婆有冇跪啊？咁我老婆都跪咗，就話我媽如果係咧，我老婆生唔出仔咧，就淨身失戶。我老婆都應承咗，咁啊呢件事就越搞越大啦。我媽落嚟嗰陣時咧，腳又腫，面又腫。我阿妹落嚟仲話要去帶我媽去驗傷添。咁所以咧，搞到頭都大晒。咁你話點算啊？帶你阿媽驗傷先啊，仲咁你覺得咧？咁我阿妹亦都過去鬧我老婆，話我老婆打我阿媽。我老婆咧又話要同我離婚，當時我都鬧到佢冇良心，唔知悔改。我阿媽幾廿歲人你都打係咪先？咁啊係。本來咧就睇住3個細蚊仔，反正咧同我阿媽下跪認錯，咁斟茶認錯就算啦，係咪先？下跪斟茶認錯。但係竟然有呢個家話佢就話呢個家有我就冇你阿媽。係咪我小圓姐姐？係啊，你做乜嘢啊，姐姐？我想聽個哥哥講下，我問下佢，咁你老婆如果再生 BB 嘅，講句唔好聽嗬，再生唔出仔咁，即係都係關你老婆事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做設計㗎嗬？係。咁你都應該讀過大學㗎。係。咁你有冇常識㗎？生仔生女係男人決定㗎喎，唔係女人決定㗎喎。我明白呢樣嘢，姐姐仔，我明白。你明白？仲有你話你老婆打到你阿媽咁傷，咁當其時你老婆係咪即係一啲傷都冇，但係你阿媽傷？係咯。即係你老婆一啲傷都冇，就你阿媽傷。我老婆都有啲傷，咁咪掹扯到啲咩？我老婆都有傷㗎，係咪？即係你老婆都有傷。係。咁即係唔可以完全怪晒你老婆啦。即係點講咧？我知道你手背又係肉，喺中間，手心又肉，手背又肉。但係聽你啱先講嗰啲嘢咧，我就覺得你偏向你阿媽多啲咯。你聽我講完先啦，你聽我講完先。好，咁你講完先。係咪？你講。咁咧，我媽當時都話要報警嘅，係咪？
咁啊，點知我老婆咧第二日咧就叫咗佢我舅仔啦，我舅仔講係咪？佢竟然喺屋企原來裝咗成6個攝像頭。哦，你老婆裝咗6個攝像頭啊？係啊，我同我阿媽，我哋全家人都唔知嘅。當時佢視頻顯示咧，我阿媽咧就掹住我老婆嘅頭髮，係咪？用鞋不斷咁去打我老婆塊面。用鞋嚟打你老婆塊面啊？係，我大你都應該就推開咗我媽媽嘅咩嘅，就叫我媽媽冇打，我媽媽就推開個女咁樣，係咪？個女就撞喺個台腳咁，我老婆就跑佢，仲去扶住個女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啊！我阿媽就繼續咁打我老婆，我老婆就用力咁去推我媽媽。哦。跟住我媽媽就拎把剪刀出嚟，係咪懟佢啊？咁樣啊？咁咪就係咯，咁就係咯。所以你仲怪你老婆，呢個就係真相啦。你繼續講埋佢啊！跟住咧，佢又推我阿媽，我阿媽幾十歲人啦，係咪？仲喺度辣潑婦罵街，都喺度鬧我阿媽，仲叫我媽你老不死，你趁早去死啦，咁係咪？係咪？即係講咗好惡毒嘅説話咁樣咯。其實點講咧？如果你阿媽打佢，佢唔會咁嬲，因為佢係捧你個女，嗰個係佢個女，佢係錫個女先至係咁樣還手咁樣鬧佢。係啦，佢都係為咗護住個女咁樣啦嘛。咁我媽又其實就又俾個巴渣咁樣咧。一個巴掌拍唔響嘅哥哥。係啊。其實你老婆喺呢個家都好委屈㗎，你唔識得體諒佢，唔識得即係換位思考。你而家就係覺得係你老婆唔啱，就你阿媽就啱晒。攝像頭都調出嚟啦，監控都調出嚟啦。就係首先係你阿媽動手先，係你阿媽用鞋拍佢，佢開始都冇還手嘅，到最後佢就打咗你個女，你個老婆先至唔忿氣，先至還手，先至鬧佢。啱嘅，我阿媽真係唔啱嘅。係咪先？你作為丈夫，你雖然嗰個係你阿媽係生你出嚟嘅，但係嗰個都係你老婆嚟㗎，佢都要人錫，都有人疼愛㗎，佢都係女人嚟㗎。係咯。仲話生唔出，即係唔係我把口毒還是乜嘢？你第一個係女，第二個係孖胎係女，萬一第三胎又係女呢？咁即係你就係人哋嘅事，你嘅事情點解要推加於喺我哋女人嘅身上呢？唉，但係當時大家都火遮眼咁樣啦嘛。如果係你咁樣繼續係咁樣維護你阿媽咁樣落去，我覺得你老婆早啲同你離好過遲。因為要讓下嘅老人家都唔好同我阿媽爭咁樣，大家係寬容啲咁樣啦嘛。其實你老婆喺個家已經夠晒吞聲忍氣噶啦，已經夠晒遷就你阿媽噶啦。喺咁遷就你阿媽嘅情況下，個老公個丈夫唔體諒佢，即係仲下下維護你阿媽，好似打交。佢應該走開嘅，我都好難做嘅。佢應該走開就唔好去同埋個老人家喺度糾纏咁樣嘅。咁你就可以走開就搬開住咯。係啊。係咯，咁你同你老公搬開住啦，同你老公搬開住就冇呢回事啦，就會少咗好多摩擦。咁你願唔願意同你老婆搬開住啊？咁為咗屋企，為咗你阿媽，你又唔願意係咪？係。為咗你媽又為咗你媽又唔搬開住係咪啊？咁你覺得呢件事點樣解決啊？還是揾阿小圓姐姐點樣幫你解決啊？我而家就係諗住得細小圓姐姐冇一個好嘅方法咁樣咧。最好嘅方法就係你同老婆同你女搬開住，出去租屋住，唔同你阿媽一齊住，就乜嘢都可以解決啦。因為你係一個點講咧，唔可以講你係媽寶男啦吓。因為喺你嘅心目中，你媽媽係大於一切。但係你媽媽大於一切，身為我都係作為媽媽嘅，即係個仔對我好固然係好，但係你都要分清紅皂白，分對與錯先可以，即係分邊個啱邊個錯啊嘛！即係大家你都係後生噶，你都唔係年紀好大噶。係咯。係啊，都要做一個明事理嘅人啊嘛。姐姐，你聽我繼續講落去好唔好啊？哦，好。小圓係咪練咗我啊？係啊。嗱，哥哥，我同你講咧，其實呢件事只有2個答案。如果你想家無寧日，只有2個答案。第一種，你係生得出仔，呢個第一個答案。第二個答案，你阿媽掛咗，唔係呢個家一日嘈到黑嘅，你信我啦。淨係得呢2種答案噶，你唔信你睇住嚟，你唔係話乜嘢，你睇住嚟。我點解咧？我一般唔搶第一、第二上嚟嘅，呢個就係一個標準答案嚟噶啦。我可以話俾你聽。我哋係唔可能分開字噶，靚女你聽我講落先好唔好啊？靚女姐姐你聽我講落先好唔好啊？你講啊！咁後嚟咧，我同我媽就我老婆話叫我媽去報警，佢又去報警。咁我奉勸大家咁大家一齊算啦，咁啊勸咗大家一齊一家人算啦。咁我舅仔就打咗我係咪？我媽同我妹都睇唔過眼，就打咗我舅仔嘅。
咁後來咧，我老婆就拖住我舅仔就離開咗，就行開咗啦。你話點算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嗱，我同你講咧，即係我講實際嗰個説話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媽係一個好犀利嘅人。冇，如果佢第二個老婆嫁入嚟，你阿媽都係你啲老婆後邊嗰啲老婆都頂佢唔順嘅。話俾你聽啦。係咯，其實我老婆應該依樣我媽嘅，係咪？其實我話俾你聽，你老婆如果嗱冇錯，如果我冇聽錯咧，嗰個視頻顯示嘅內容係你阿媽不停咁樣拉住佢，對住佢攞住對拖係打你老婆塊面嘅，係咪？係你啱啱講嘅。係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試下打下我，話俾我聽，我又會即刻攞住對鞋對住佢塊面嚟打嘅喎。我話俾你聽我。我阿媽善良咧，都係為咗我嘅啫，都係佢都想為咗我咁樣嘅。即係你而家都仲覺得你阿媽係好善良，係俾你老婆恰嘅。係。冇得救啦你。因為我老婆又唔識走嘅咩，係咪？但係我老婆又潑辣咧。我希望佢能夠尊重一下個老人咁樣，就唔好同佢去鬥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個老婆連上嚟，我就勸佢嚟噶啦，因為同你阿媽扯唔清嘅，點扯得清啦？你話？人哋你老婆為咗不碰瓷都裝咗6個攝像頭啦，係嘛？我阿媽都1把年紀，佢就冇同我阿媽嘈啊嘛，係咪？你唔係話1把年紀就大晒㗎哥哥？如果好似我咁1把年紀，我老爸都可以捅死人，係咪冇罪啊？姐姐你咩意思啊？我都想解決問題嘅啫喎，係咪？咁1把年紀就1把年紀，我都係1把年紀㗎。我都係想解決問題嘅喎，你叫我去離婚？我而家冇叫你離婚喎，你話你阿媽。咁嗱，如果嗱哥哥，我同你講嗱，我好尊重咁問你一個問題。嗱，我問你，如果你唔離婚嘅話，你肯定要生仔嘅。你老婆下一胎未必係生仔，即係唔係話風險轉嫁話俾你聽。如果你下一個老婆生到又係女咧，咁如果我係你老婆嘅情況之下，我及時止損，我係秒同你嚟嘅。我點知佢裝啲攝像頭有乜嘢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阿媽咧個思想係一定要生到仔嘅，你信我啦，因為我碰過好多，以前我哋做調解嗰啲，我係碰過好多你阿媽嗰種女人，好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曾經喺呢個直播間講一樣嘢咧，係1線城市嘅一個農村有個阿姨，佢個新抱同佢生咗3個女，又係噶，日日喺度嘈，後尾咧喺村委會嗰度調解，村委會調解嗰度咧嚟咗一紮人，咩法律嗰啲啦，同埋嗰啲咩大學生、村幹部啦、政府啦嚟坐喺嗰度6、7個人。幫嗰個奶奶做思想工作係好啦，做通咗，真係當時真係做通咗啦，唔生啦，因為已經有3個女噶啦。咁跟住咧冇幾多日，嗰個家婆又開始嘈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如果唔係女，可以落。係一種惡性循環嚟噶，冇句好噶，我話俾你聽。反正生到仔就冇事啦。萬一你生幾都生唔到仔咧？咁生唔到仔咪繼續生咯。哦，咁我都及時止損啦。如果我個女係咁樣嫁嘅，即刻叫佢。好嘈咧，係咪？其實聽日嚟多次啊，今晚都要去嚟啊。唔係啊，哥哥啊，哥哥啊，打仔唔辛苦嘅，打仔你冇打過㗎係咪？落仔你冇落過㗎係咪？因為你老母好命係咪？生咗你出嚟唔使再落係咪先啊？你唔知道落仔唔痛嘅，好痛嘅咩？你落過未啊？你冇落過仔㗎係咪？你唔好咁講，我就唔知，總之我自己嘅思想就係咁樣。你自己嘅思想，你有冇見到人哋落過㗎？你知唔知好痛㗎？你知唔知啊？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唔係你咪見過佢生咗2個嘅咩？生咗2胎嘅咩？肯定有湯肚㗎。唔係痛嘅問題，而係傷身體嘅問題啊！好傷身體嘅。我唔可以為呢個老人家而着想一下咧。咁如果係真係為咗生仔呢件事係咁啊糾纏不定咁就不定咁嘈，有咩意思係咪？哎，小圓放落去啊，唔好搞啦。咁所以嘅話，咁咪大家放生自己咯。嗱，哥哥真係㗎。真係噶，同你阿媽糾纏係糾纏唔完嘅話，俾你聽，真係放生，大家放生，大家真係噶，放大家條生路嚟咗噶啦，真係噶。你個老婆你點樣去包佢？咪趁早食藥，落咗咪算咯。你好啊，林浩飛。喂，咁點解你唔做女人嘅？你日日去落嘅？點解你咁樣講説話真係好惡毒嘅喎？多謝李家大少，多謝。哦，冇匿名，我落咗去先啦。冇匿名你都可以講佢噶嘛？嚇？冇匿名你都可以講啫，阿叔。阿娟姐姐，你等等先，你等阿輝哥講埋先，輝哥。哦，佢阿媽即係等於好似我阿媽咁差唔多，但係我唔會偏幫我阿媽。嗱，即係你阿媽同佢阿媽一樣嘅。係啊。係長仔嘛係咪？我問下，我又做設計，我問下你啊，點解你老婆咧就裝咁多攝像頭咧？防止佢老母碰瓷啦，如果係咁樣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你阿媽你喺你面前有一套，喺佢老婆你老婆面前有一套。我點知佢屋企安咩心啫？就係因為講佢喺你面前就講到好似好可憐咁樣，但係喺你老婆面前咧就合理嘅，所以佢就要裝攝像頭話俾你知啊。佢阿媽其實當佢老婆都唔係人㗎，佢唔喺度嘅時候，如果係嘅，佢老婆唔需要裝咁多攝像頭。首先佢老婆生唔到仔，第二個佢老婆係外地人。
我老婆嘅應下個老人家就得㗎啦，佢唔出聲，我驚佢嘈，唔好同佢嘈咪得咯。贏乜嘢啊？嗱，等我講啦，等我講兩句啦。阿媽係咩人咩？一把年紀係咪？等我講兩句啦，呢名嘉賓，我就唔會叫你離婚嘅。不過咧，你造成今時今日嘅後果咧，就係你造成嘅。你聽我解釋點樣係你造成嘅。第一，你要你老婆生第三胎，你俾得個幾千蚊佢，你老婆唔知道你工資幾多，佢認。你就咁多錢，做生大力大，因為你老婆為你着想，你將放喺你阿媽信息你阿媽知道我個仔都防住。我阿媽又煮飯又洗衫又做家務，乜 Q 都做㗎，佢唔會贏係嘛咁咩？如果你唔使老婆出去做嘢咧，你老婆定喺屋企嚟湊住幾個細路咧，話你老婆乜都唔做，呢個講得過去。但你老婆一樣要去做嘢嘅喎，一樣去工作嘅喎。我頭先講嘢啊，唔係講唔出嘢啊，張姐姐。屋企又懶到閪，你乜都唔做，你乜都唔做，你係停一停，我重新講一講。你聽我講一講先，我頭先你出去做嘢係懶咩？嗱，我咧做時今時今日局面完全係你造成嘅。陣間講。您移動順豐。第一。你俾得個幾千蚊，應該係幾千蚊，你老婆做家用，你老婆唔知你幾多工資嘅，佢以為你係得咁多錢，再生個小朋友壓力大，佢為你着想，你明唔明？第二，你攞6000蚊，另外攞6000蚊俾你阿媽傳低，俾你阿媽知道你都防你老婆嘅，咁樣會助長你阿媽嘅氣焰。個囂張辦法，我個仔都咁樣防住佢個老婆嘅，我做咗唔乜嘢啊？完全係你一手腳造成㗎，你咁樣做法係造成今日嘅後果，你有冇反思啊？攞啲錢攞去邊度咁樣咧？到時話萬一真係生唔到仔離婚咧？你唔應該放開你阿媽做嘅。佢死㗎喎，佢嗰閪佬。你就算有咁嘅心，你人嚟㗎？你邊樹人嚟㗎？你唔應該放喺你阿媽度。你唔應該放喺你阿媽度。我同你講啦，其實佢同佢阿媽係一模一樣嘅，真係㗎，啲遺傳基因係好強大嘅。聽我講埋先咪做嗱。你俾你有2000蚊，你阿媽養老養你阿媽應該。如果你另外6000蚊再放喺你阿媽嗰度，俾個信號俾你阿媽，你阿媽令到你阿媽更加囂張，因為佢知道個仔都防住我嗰個新抱嘅，佢就會肆無忌憚。囂張，佢為咗我，為咗個仔，你知嘛？為咗你俾個信號俾你阿媽，你定知你唔知唔覺，俾個信號俾你阿媽，俾你阿媽知道你都防住佢啊，佢更加肆無忌憚啊！所以就造成今日嘅局果後果係完全係你嘅問題啊！你唔係貪錢㗎嘛？佢以後會。唔係你阿媽貪錢啊！我講問題重點，你仲未知？你係俾個信號俾你阿媽，你都防住個老婆㗎。係防我老婆，只不過咧，我就係按照客觀事實。你就係俾個信號俾佢，搞到你阿媽更加肯定係為咗個仔好㗎啦，係咪先？其實你講咁多做乜嘢啊？呢個 KK 唔係我窒你啊！我話俾你聽啦，我同你講好事實嗰一句説話，除非佢係生到仔出嚟嘅咋，唔係呢個家庭嘅矛盾一日都解決唔到啊！呢個真係重點啊！因為個老太婆瓜咗。今時今日嘅局面就係呢個男嘉賓自己造成嘅。點會係我造成嘅？我話俾你聽，呢個 KK 我可以再話俾你聽，係因為佢冇生到仔。我阿媽係幫我存住啲錢，佢唔係攞住啲錢㗎，明白冇？你俾咗個信號俾你阿媽，你防住佢，你阿媽更加囂張咯。呢個 KK 我話俾你聽，你思路混亂就混亂啦，生唔到仔，所以佢媽就咁樣。老人家嘅思想就係咁嘅傳統嘛，傳統思想嘛。咁你睇換個潮州啦，潮州或者冇個潮州梅州，睇唔到仔幾冇顏面。你邊度人嚟㗎？你又唔講？你咪潮州㗎？我聽你把聲係咪潮州撚嚟㗎？嗱，哥哥，我同你分析一樣嘢嗬。第一個 KK 哥頭先講個重點，其實係講啱咗嘅。第一個係你嗰度嘅問題，第二個咧嗱，我有一個女嘅啫。我曾經我媽追過我，即之前追過我哋兩個，我要我哋你聽埋我講先。我媽曾經追過我哋，要求我哋生胎嘅。我嗰時候我話唔生嘅，全部係因為男人嘅態度，因為你同你阿媽係好容易解決嘅。只要你嘅態度一出，你媽冇可能會叫到你去即係話去生 BB 嘅。我一個女嘅啫，我要多個都冇。咁我老婆明知個老人家想生個仔，佢仲繼續啊嘛？呢度咧都係你嘅問題，係咪？呢度都係嗱，你聽我講先，呢度都係你嘅問題。頭先阿 KK 哥講嗰度係啱嘅，同你分析嗰啲係啱㗎。但係你話如果嗱講句難聽嘅，只要你喺你媽嘅面前釋放你嘅態度，係你唔想生，唔係你老婆想生，一切問題都會解決。係啦，你阿媽再夾硬焗你要生嘅話咧，你就講句難聽啲，你可以作啲嘢出嚟，你話你唔得，你已經唔得啦，想生都生唔到，起頭都起唔到啊，大佬。係啦，係咪一針見血？問題喺你自身嗰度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係養佢媽就會有
同月㗎啦，你信我啦。飲乜嘢啊？咁佢自己個老，咁佢我問你啦，自己個仔都唔得啦，生唔到啦，佢老母會唔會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覺得佢會唔會死啊？唔會啩？而家社會咁好。唔係你咁嘅情況，佢乜絕對唔會死。其實你阿媽咧，其實你真係點解咧？我唔中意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點解我唔中意老人咧？其實我真係唔係對老人有偏見，而係你哋真係唔了解老人咯。了解，我屋企都有老人㗎。個都有老人㗎啦。嗱，我問你嗱，事實上點樣做嘅啫？唔係你哋唔好出聲住，你哋唔好出聲住，你哋唔好出聲住嗱，我哋。大家生仔，如果我新抱生唔到咧，你死梗噶啦。但係如果我仔生唔到，我無可奈何噶嘛。好彩都有3個孫女先啫，啱唔啱啊？如果我生唔到嘅話，我唔掂水嘅話，簡單嘅例子俾你聽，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俾你聽，通俗道理，有啲人聽得明，其實有好多人係聽唔明嘅。明白。但係咧，佢按照佢呢個情況嘅話咧，佢阿媽亦都唔會話因為呢啲事而去死，但係咧，佢阿媽可能會不停咁樣諗辦法去幫佢嘅仔去睇啊。我可以，我同你講，我依家基本上可以同你打包票嘅。嗱，冇錯，我基本上可以同你打包票，因為佢阿媽種種行為咧係點樣咧？話佢生唔到仔咧，係將佢老婆黐住個頭，然之後用拖鞋嚟打佢塊面，到嗰種程度嘅情況之下，如果佢嗰個新抱唔生到仔出嚟嘅咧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糾紛永遠唔會完。如果係你咁嘅，呢個世界全部都係生唔到仔嘅，好多家庭都離婚啦，要俾到多人咁樣做噶嘛。唔係好多時候咧，呢啲嘢係取決嗰個男。好多人生唔到仔咧，嗱呢個 KK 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喺呢個直播間，你係睇到好多人咧為咗生仔係幾變態嘅，生唔到仔嘅，好多人睇到呢啲人生仔出嚟係有幾變態嘅，係大家都唔使做人啦，喺度咩嘅？係識帶人哋離婚，你有冇響過人哋嘅問題解決嗰個問題啊？嗱呢個 KK 我同你講，我係第一次喺直播間咁樣講嘅啫。呢個問題最佳嘅重點係呢個當事人處理得唔好。我媽就得我粒仔。嗱，你聽講哥哥，因為你阿媽嗰啲思想係有啲好農村嗰啲人嗰啲思想嘅，即係一定要生到仔，或者係某一個地區嗰啲人。不如咁樣啊，我問你先，哥哥，嗱，我唔問佢哋，我只係問你一個問題，你想唔想生先？如果你話你一定要想生咧，你就拜拜啦。我可以唔生嘅，咁你就話俾你媽知你冇得生嘅，你自己殺咗佢。我睇呢個係解決方法，呢個係解決方法。唔係，如果你話你，然之後你話俾你媽知你冇得生，你唔好逼我。如果你逼我嘅，我就瓜釘咗佢。咁嘅嘛，佢唔會咁做，佢唔會咁做。咁啊，等於特登同佢老母作對。但係如果話自己嘅身體有問題，呢度就好易解決啦，係咪？我呢個係其一，就係你。咁你冇話俾你媽知你掂唔掂水啦？聽過㗎係咪？睇你嘅態度啫。如果你想嘅話，就唔好咪出聲住。如果你話你自己都想嘅，但係你老婆冇理由生極都女，你生極都叫佢打㗎嘛。咁不如你走去揾人生嗰個啦，你俾晒啲家產佢，你拉佢上嚟啊！如果你所有家產俾晒佢嘅，每個月俾晒啲工資佢嘅，然之後你揾個人願意拉生嘅，你咪同佢生咯。其實咧，小英我啱啱講咗一句説話咧，個遺傳基因係好大嘅。其實呢個哥哥特別似佢阿媽，真係嘅。呢樣嘢係事實。似佢阿媽。而且你樣嘢都圍住你，維護住你阿媽嘅。因為佢係佢阿媽教出嚟㗎嘛。你太過維護你阿媽啦，而且你其實你企喺對我咁好，我唔對佢好點得啊？我點？咁你老婆咧？你老婆對你唔好咩？咁你老婆有冇媽生嘅啫？我又係一個女嘅啫。如果即係講句難聽啊，如果我係即係話你係我女婿嚇，如果咁講嚇，你死硬啦，你唔使要啦。倒數第一米嗰個整翻到嗰個。我講句好真實嘅説話啦，其實佢阿媽係毒㗎，梗係毒啦！我自己都心痛啊！如果我有女，你攞住你扯住人哋啲頭髮，攞個拖攞個乜嘢？我呢個人咧，我呢個人係唔會冤枉人嘅，亦都唔會對錯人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仲犀利過係啊！你咁樣你攞住人哋扯住啲頭髮咧，攞對鞋嚟抽人哋對面喎，你係一啲都唔尊重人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人都不如啊！就好似你媽當佢畜生㗎咋？點解佢推開你阿媽？點解你媽魚啊？我自衛㗎啫喎！你倒數第一米。佢老婆已經係放佢啦，諗下裝6個攝像頭，6個喎。一針姐姐，爸爸。我哋講咧呢個倒數第一米嘅弟姐。的確係想解決問題，家和萬事興。如果佢有錢存住嘅狀態下，叫佢做人工做個仔俾佢，方法都幾好嘅，唔使話到處去墮。激嬲我媽，其實當時應該就我話俾你聽，呢度冇擇性別嘅，呢度冇性別擇嘅。有嘅，俾錢就得㗎啦。呢度違法㗎，唔能夠講㗎。即係嗰啲生育機構啊，醫療啊，你有冇咁多錢咧，姐姐？啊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做你有冇咁樣嘅經濟能力先？你四開喎。首先你問佢有冇經濟能力。好多咩生6、7胎都有啦。要數量，唔要質量嗰種。咁我再問你一句，你係咪咁有錢先？你俾得幾多錢你老婆擔底先？惡死人擔。仔啊嘛，錢唔錢有乜關係？有米都養得佢大㗎啦。哇！依佢個老婆喺佢度家庭冇咗尊嚴啦，佢又要挽救呢段婚姻，咁真係有啲。連你當事人都唔支持你老婆，我作為男人唔知點講你，所以係個問題嘅重點喺個你自己身上。呢個媽寶男嚟㗎。咩錯啫？
永遠對嘅係佢媽嚟。我係咪要有生育權啊，阿叔啊？佢特別似佢媽。我問你啊，如果我一早知道你係咁樣，我嫁撚柒俾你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永世我都唔會同你有交集。錯咯喎，大佬。有乜嘢錯咧？冇再講啦，哥哥，你就係換呢個方法俾心機揾錢啦。揾你而家有冇錢啦？係咪唔上嚟咧？嗱，我同你講，最後尾唔上嚟呢個姐姐，佢亦都講得啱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想唔想？你係唔上嚟先？我唔想嚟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唔上嚟，第一咧，你要對你個老婆好，你冇去防人哋啦。你都3個細路啦，叔3個啊！話你聽，你仲防乜鬼防啊？你仲防佢？我阿媽一定係想要個仔，明白冇？爭為爭氣都係為呢。你依家係咪唔上嚟先啊？我問你，你依家係咪唔上嚟先？你老婆仲有排卵期冇啊？我佢30零歲嘅啫係嘛？咁幾生出嚟貧窮，佢準備繼承貧窮。我懷疑你依家你老婆走嚟一路都喺度吹。農村嘅意識係咁㗎，全世界都係咁。不過其實你依家你老婆嘅咩態度啫？其實我老婆嘅態度就係唔想生咯，唔想生，然後咧，即係如果你做咩仲要繼續生咧咁樣？唔係，即係意思即係如果你堅持要佢生嘅話咧，佢係咩態度？咁啦，哥哥你翻去同老婆認錯啦。佢有啲咩？佢老婆可能依家唔制咧，你話按翻啱最後尾呢個姐姐講嘅話。做試管人哋都對佢死心咯，可能都唔要佢啦。我懷疑呢個你老婆依家係唔想同你一齊啊，因為已經搞到咁大鑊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即係根據常理去分析，點解佢裝6個攝像頭喺度咧？6個喎，咁啊肯定嚟講咧，佢就怕佢有1萬張嘴都講唔清，知道你阿媽係一個好眼前嘅人。你聽我講啦，你聽我講好唔好啊？你講。嗱，而家我3個女都喺屋企。每日我都要照顧，我媽仲喺度火遮眼，我老婆又要搬，我早上咧又要煮早餐俾3個細蚊仔食，又要送翻。你唔好講到你有幾難啊，哥哥！呢啲嘢全部都係你問題，你製造出嚟嘅其實。你咁難，仲要使多件？你繼續講。我成個禮拜都冇上班噶啦，我打電話俾我老婆意思我哋一家4口搬出去，唔好同我媽住埋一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其實呢個好辦法嚟㗎，你想要呢段婚姻搬出去啦，真係嘅。唯一嘅做法只能夠係咁啦，冇第二條路行啦。但係我老婆嘅意思就係咁樣，要我哋一家4口搬出去。我老婆就可能就話要我喺你老婆對你好大量㗎啦，咁樣6000蚊放喺佢度，佢要拎出嚟喎，攞翻去喎。咁係要攞啦，唔通唔攞咩？阿叔，我媽唔肯咧，交租啊！我媽又唔制，我媽話萬一以後真係嚟咗咧，呢啲錢唔急用。你兩仔乸都係防住呢個女人，依家仲防住你老婆，咁啊留嚟做乜嘢得㗎？我就你唔好出聲住。如果佢生到仔，佢應該會俾晒啲錢佢老婆嘅估計。如果一人生到仔，佢唔會俾嘅。你信我啦，係啊，你信我啦。你嘅意思啊，上邊嗰個哥哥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老婆要攞翻你之前咧，即係你阿媽嗰啲每個月6000蚊嗰啲係咪？係。咁你咪攞佢做人仔咯。我媽咧就話萬一真係嚟啦，呢啲錢啊留俾我急用。你依家同你媽咪做思想工作。你依家你都有錯，你偏幫你媽咪。個問題就喺個你嗰度啊，唉，你直接同你阿媽講話，嗰啲錢出嚟係做人仔嘅就 OK 啦。係啦，有人仔就家和萬事興啦，依家就係叫人仔啫嘛。我媽嘅意思就係，我媽唔係準確嚟講係性別男，準確嚟講要性別男。跪低斟茶認錯就當冇。係人家都做咗咯。乜嘢啊？你唔好出聲住，你哋唔好一出聲住，聽聽第一咪講乜嘢啊？阿小賢姐姐。即係你，我意思就係要你幫我我老婆，就呢件事就唔好為咗糾纏嗰6000蚊而糾纏，咁樣氣再嘈啦咁樣。哥哥你離婚啦，哥哥你離婚。唔好出聲住，咁咩啊？你叫你老婆乜嘢？你啱先話。佢話冇再糾纏，嗌佢媽攞翻嗰6000蚊每個月嗰嚿錢出嚟喎。係再同我媽係嘈嘢。啊，咁你咩跪低認錯啊？你啱先講乜鬼啊？我媽就話我叫我老婆翻去跪低認錯，斟茶認錯。咁你之前唔係跪咗啦咩？你依家仲要跪啊？咁之前嘈交嗰陣時嘛，而家就咁樣啦嘛。結局佢就話，你都冇鬼用㗎，你作為你阿媽動手勾啫係嘛？做咩跪咁多次嘅啫？你冚頭埋牆啦！你自己都意識唔到自己嘅問題所在，仲講埋晒咁嘅嘢。你媽仲健在吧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叔，如果你夾多2夾啊，我話俾你聽，本身你依家咧，我同你講，瞓住一張床同你生3個女，你都同人哋2條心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換咗嗰個思路正常嘅晨早就砌起咗噶啦。你阿媽依家仲喺度，又提呢個要求，嗰個要求嗰啲不平等嘅條約啊，出嚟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老婆你唔同佢嚟，佢起訴你嚟啊！話俾你聽啊！我媽媽而家就要面落台嘛，即係你老婆就唔使要面嘅。幾好似咁咪讓下個老人家嘅啫，係咪有得咪計低讓得幾多咧？喂，我問你啦，嗱，我同你講嗱，都攞錢多啦，大佬。咁抵死喎，個閪佬。嗱，你老婆你阿媽，首先咧係你阿媽先喐手嘅，用個拖鞋對住你老婆塊面係咁冚嘅，咁呢個你老婆使唔使？你阿媽使唔使同你老婆道歉啊？
你係想一定要仔嘅，你又出錢做試管。係咯，我覺得我聽下咧，我自己都心涼啊！如果唔係佢有3個細佬哥咧，我都叫佢哋唔好過落去噶啦，太難過啦呢頭家。就算你結咗人啫，佢啲老婆過落去噶啦，老婆都自願離婚噶啦，心都涼到極尖尾啦，好冇？兩仔乸仆街，唔係告到你兩仔乸。個心都涼到極尖尾啦，唔係我噶嚇，唔係我加佢落去㗎。真係佢告佢媽咁樣，都冇當佢老婆係人。呢個哥哥有冇喺條線啊？唔係我哋講廢話。連唔到啊！我連咗佢好多次都連唔到佢，佢應該係俾人封號。佢未出去㗎，好冇？佢落咗去，聽唔聽到啊？有冇落去啊？都未走。嗰隻渣男咧，佢叫佢老婆，如果係有邊你冇嘅，搏最後一鋪就係煲硬定股啦。冇得搏㗎啦，人哋老婆都係應承唔拉佢生咯，心都涼埋咯。心涼咗咧，佢要幫佢認錯，佢又維護佢媽，仲要叫老婆同佢媽認錯，第2次認錯喎，你話你制唔制啊？佢媽攞錢都咁嚇佢喎，你話咯？所有香港都有睇到㗎。佢老婆就係善良，因為如果係惡啲嘅話，佢唔死啊！你阿媽係皇太后定？係啊，佢阿妹都蝦埋佢。阿媽越像我。係咯，連埋佢妹都蝦埋佢，你係死唔死咯？呢個仲有位置企嘅係咪先嗱？佢就係善良，睇在3個女嘅份上。係啊，咁騎呢都有嘅，有得就有，但係有陣時咧，你千祈唔好引到啲女人嘅底線啊！真係㗎，將6000蚊放俾佢媽媽，都會跳級跳強㗎，係咪先嗱？你咁樣搞法，好痛苦啊！我見到呢個男仔都，佢都唔忍心掉低3個女㗎嘛，係咪先？但係佢媽咁樣蝦佢喎，你又走唔走咯？嚟唔嚟咯？呢個你哋唔好出聲啊！呢個哥哥你喺度咧，我嘅意見就係咁樣啦。我唔勸你嚟，但係我勸你咧，你哋分開住啊！你哋分開住，財源後邊有嘅仔就仔，女嘅女。你老婆唔願意嘅就財源，唔好強迫。因為你已經有3個小朋友啦。咁樣㗎。佢老婆帶3個女出去租屋住，佢同佢媽住都可以。我都驚佢啊！呢個男人因為佢隻老婆壞咗，俾生活費咪得咯。佢照到又係嗰隻我哋啲女性咁，佢又會叫佢，又會叫佢落嘅喎。打下咧，我就習慣咗啦。佢食咗嗰隻子宮內膜薄咧，就着唔到床，人工都做冇到㗎。我明㗎，所以我咪佢隨緣咯。即係成日落咧，好難上身㗎。係啦，因為嗰隻子宮內膜滑咗嘛，薄咗之後就你人工都着。知道。咁而家佢咪打乜嘢嘛？我就係話隨緣，一定要分開住。佢跟下邊聽得到㗎嘛？梗係聽得到啦。佢冇連上嚟啫嘛，佢聽得到，佢冇走嘅。咁我最後嘅祝福就係咁樣子啦，最後個意見就係咁俾。你啱先話叫佢人工咁樣，佢有錢咩？啲錢俾佢媽揸死晒。你同佢媽講，佢媽只不過係為咗嗰隻持股定啫嘛。應該留。就係咯，佢又唔想同佢媽提出呢個要求，係咪先？你哋落去嚇。好啦，拜拜。嚟送首歌俾你。好痛苦啊！今日